友食埋附近間雪糕店，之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，繼續我哋第二日嘅行程啦。依家就嚟到貓貓車站啦，貴志站小玉車站嘅。咁依家我哋帶大家參觀下佢入面有啲咩啦，同埋睇到小玉啦。一隻就係貓站長小玉啦。咁依家咧都睇一睇附近有啲咩啦。小車站附近仲有個 cafe 嘅，叫 Tama Cafe， 入邊都有啲咖啡同埋雪糕啦。我哋再睇多次小玉，睇下有冇出返嚟。小玉 ，hello， 佢唔理我哋。好，我哋再睇多次小玉先。小玉依家起身啦，出返嚟啦。Hello， 小玉。Hello， 小玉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到 cafe 啦，介紹一下先。咁佢 cafe 都好靚啦，佈置得有小玉啲擺設啦。餐廳度細細地嘅，係主題都係貓貓 cafe， 都市咗貓貓 cafe 係紀念小玉嘅。咁我哋啱啱坐低咗，點咗2杯咖啡飲嘅。咁佢個擺設都好特別，好得意啦，都係用貓貓嘅主題嘅。依家我哋等緊有冇火車埋站，咁喺度休息一下先。依架就係第2架列車啦，咁係全紅色，同啱啱架都有少少唔同嘅。2架都有唔同特色啦。附近仲有一個神社嘅貴志站。我哋依家嚟到另一個貓貓車站，我帶你參觀下先。都好多貓貓嘅紀念品喺度啦。我就見唔到貓站長嘅，火車有時到站啦。亦都見到呢架列車真係好得意啊！另一種風格嘅火車。我哋依家就出發去伊太旗真神社啦。天氣真係幾好，藍天白雲。
我哋依家就慢慢行上去黃江山城，都要行好多層樓梯先上到去。差唔多去到終點啦，終於上到嚟啦！真係好攰啊！我哋依家就開始入去啦。我哋依家上到去3樓嘅展望台參觀下先。呢度睇到嘅風景真係好靚啦，上到去最高嗰層。咁但係大家等我過上睇一睇。上嚟嘅人真係好多，完全都行唔喐啊！帶大家兜一圈睇一睇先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因為啲天氣就係好好。咁嚟到夜晚，但係返酒店之前呢，我哋去咗夾公仔，咁夾咗好多次咧都唔成功啦。咁最後一次就係我夾到栗子饅頭返嚟啦。今次應該得㗎啦。咁由於我哋今日好早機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夾完公仔食埋晚飯就返咗酒店休息啦。聽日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其實今次係我第一次拍旅遊vlog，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影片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鼓勵一下我。下集我會繼續會同大家分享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最後一個銀仔冇晒，唱咗4000啫。唔知呢位阿姐夾唔夾到咧？
拜。